滾滾長江東逝水，浪花淘盡英雄。是非成敗轉頭空，青山依舊在，幾度夕陽紅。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！又嚟啦！宮心計嘅朋友，上個禮拜呢，朱古力三國同大家大玩呢個宮心計吓，兩個女人大鬥法，婆媳之間嘅關係呢已經搞到僵晒啦。原本想擺和頭酒，點不知傾唔埋啦，就一嘢就同你反台。咪喐啊！死鐵嘴雞你話衰嘢啊！好勾唔勾我個仔？佢中意我正啊！我個仔唔緊得女色噶，原來係你個衰嘢，唔怪得鬼都俾你嚇走啊！慘得過我又正又黃，百邪不侵啊！我斬死你，唔使陀弄我個仔。你斬啊！你睇下你個仔會唔會斬翻你啊？少有啦，我個仔唔會咁做嘅。懵嘅你。結果兩邊就勢成水火。今日同大家繼續講下邊一邊嘅女士可以鬥得贏宮廷嘅大戰啦！宮心計2去啦！出場人數非常之多，不過為求簡單咧，同大家再介紹下啲人物先。首先兩個女人啊，一定要記住，咁就係婆媳嘅關係。新抱就叫何皇后啦，佢個仔已經順利俾佢媽咧就拱咗上去做皇帝。個王子叫做王子辯，之後咧亦稱之為少帝噶。另外一邊嘅女人就係阿奶奶啦，奶奶就係董太后。董太后咧由細湊到大，嗰個叫做王子協，佢都不甘示弱，都拱個王子協咧都封咗佢為王，稱之為陳留王嘅。兩個女人有佢哋自己喺度爭嚟爭去，當其時亦都有一班人喺度打打殺殺，嗰個就叫做大將軍何進，就想斬殺嗰啲十常侍嗰班宦官啊。咁啊，何進同阿家嫂咧都係姓何，兩兄妹嘅關係嚟噶。將原本冇咁複雜嘅嘢再撈多一層落去，撈下撈下，喺入邊嘅人呢就兜兜轉轉，你又害下我，我又斬下你。究竟呢班人喺個漩渦裏邊又點樣適應，又點樣生存呢？今日同大家講下呢兩個女人爭之外，又講下呢個何進又點樣大鬥呢班十常侍啦。究竟邊個會有命翻出嚟呢？即刻去馬！咁話說呢個和頭酒就反咗台之後，何皇后梗係懷恨在心啦，即刻急 call 佢阿哥咧就入嚟見佢。咁阿哥雞咁腳就撲入嚟啦，咁啊見到阿妹，哇，阿妹搞成咁啊，咁傷嘅，邊度淥親啊？係嗰個奶奶咯，成煲蔗仔雞煲車埋嚟，嘿，佢都唔好得過我幾多啊！我傷，佢仲傷啊！我兜嘢成碟鐵板牛柳就飛埋去啊！睇佢傷啲定我傷啲？雖然係咁，但係我而家好 hurt 啊，阿哥。好痛啊！我心激死人啊！我頂唔上個奶奶啦，快啲度條橋搞掂佢啦！何進聽到之後，皇后話要搞掂啊，太后冇問題啊！咁啊，跟住何進就 call 啲勁嘅大臣就度咗條橋。第二朝就設咗個早朝，就話俾董太后聽，原來你出身呢係有問題嘅，而家就唔適宜就留喺宮中度居住啦。咁啊去咗何間府呢，佢就俾佢喺嗰度住。哇！啲手腳真係快啦，喳一聲就送咗呢個董太后出咗宮之後呢，擰轉個頭呢，已經派呢個御林軍呢就包圍當時嘅驃騎將軍阿董仲屋企。董仲同阿董太后都係啲親戚關係，見到有御林軍嚟圍佢都知勢色唔對啦，又走唔甩啦，即係死路一條，結果就自殺就身亡。大家仲記得一個好醒嘅十常侍叫做張讓，呢個人真係轉數高噶，騎牆派騎到出晒面。呢埲牆冧咗嘅時候，喳一聲就諗第二埲牆啦。既然姓董嗰埲牆就冧咗，不如咁啦，梗係黐姓何嗰班啦。大將軍何進就嬲到佢不得了噶，梗係唔會黐佢啦。結果咁就攞齊晒啲金銀財寶，就走去咧佢細佬何苗嗰度就賄賂佢。佢細佬何苗又見錢開眼啦，唔單止咁，何苗嘅阿媽都領埋啲金銀珠寶。結果兩母子日日就喺何皇后嘅面前又落重嘴頭，蕭行呢個張讓，令到呢個張讓咧更加之受寵。當時喺朝廷裏邊咧，佢簡直係人氣 No.1 啊！所以話如果你要喺宮廷或者公司度撈得好嘅話咧，呢啲咁嘅招數袋兩張落袋都幾好使噶。
咁你又想問啦，點解要用金銀珠寶買通何進嘅細佬何苗呢？原來呢一個係佢嘅護身符嚟噶。咁話說6月嗰陣時，呢個何進已經 plan 定秘密咁樣將呢個喺出邊住緊安安樂樂嗰個董太后呢，就毒鬼死佢啦。唔喺宮裏邊我幾時喐手幾時喐手啦。你傷風咳或者食物中毒都唔關我哋事啦。你唔好彩啫。結果董太后就瓜鬼咗啦。咁即係話兩個女人嘅爭戰就完咗，而家就係呢個何進就鬥呢個十常侍。咁袁紹聽到大將軍何進已經毒死咗呢個董太后，咁細細聲講：喂，老細，不如咁啦，你殺得個董太后，不如就嚼低埋嗰10件十常侍啦，乾手淨腳啊嘛！你而家做得一單唔志在搞掂埋嗰10件啦，你搞掂嗰10件，你真係要風得風，要雨得雨噶啦！咁呢個何進斬豬肉嘅啫，邊有鬼用嘅？猶豫就不決，仲衰過呢個袁紹嘅。呢個宦官張讓聽到啲風嚟想殺佢哋10兄弟，馬上梗係揾佢護身符何苗啦。咁同何苗講：喂，唔得啦！你大佬你又嚟想懟我啦！嗱，我冇嘢多，我錢就最多嘅啫。嗱，唔該你啦，我俾多幾廿箱金銀珠寶你。唔該你同你家姐講唔好殺我啊！咁何苗收到錢都要做嘢噶，結果又走去家姐度咧，就幫我張讓打定個護身符啦。咁話說何進真係的起心肝想殺呢個十常侍，咁匯報俾皇后聽啦。咁跟大將軍揾食嗰班係袁紹曹操俾膽你，喂老細我俾膽你，你上同呂波士講勸掂佢殺嗰十常侍，我俾膽你去啦，上，何進上落邊去上何進上又。咁呢個何進入到去嗰時候阿妹呢排天氣唔錯不如咁咧，咁喺度咿嘅時候，大佬都未講話想殺十常侍，阿細妹就話唔好殺佢啦我唔准你再殺嗰十常侍啦。OK， 冇嘢講啦嘛，唔好再講咁多啦，翻出去做嘢，斬你嘅豬肉。何進聽到冇得 say no 啦，收到個命令之後呢，又出去啦。咁又閂埋道門嘅時候就樣衰衰咁出咗去見阿袁紹曹操咁啊，喂，點老細講成點得唔得啊？條橋 buy 唔 buy 啊？行唔行到我哋個 proposal？ 何進就話boss 話唔殺得搞錯又唔得，次次講都唔得噶。咁袁紹就度咗條橋，既然 A 餐唔得嘅，我哋度個 B 餐。既然大將軍你喐唔到手啦，不如咁啦，我哋而家呢就發佈呢個榜文，就邀請四方嘅英雄人物就入嚟呢個京師度盡殺呢班閹人。咁嗰啲四方嘅英雄豪傑都帶晒兵入晒嚟嘅時候，咁見到個勢頭都阻止唔住，太后想講乜都難啦。咁何進就好嘢，袁紹叻仔咁難嘅你都諗到，好嘢。咁拍板去做啦，跟住咧大發呢啲榜文去晒各村各鎮，邀請四方豪傑就入嚟呢個京師度斬殺呢十常侍啦。我諗深一句10個閹人啫，使乜邀請四方豪傑嚟去斬殺佢？有冇誇咗少少啊？咁我諗到嘅嘢，好多當時做緊官嘅人都諗到，其中一個叫做主保，叫做陳琳呢，就馬上話大將軍，咁搞錯，大將軍你最大支嘢噶啦，呢度你一句聲嘅時候，我哋一呼百應幫你搞掂佢啦，你又有袁紹又有曹操，使唔使邀請晒咁多英雄豪傑嚟啊？到時嗰班人嚟到嘅時候，真係易請難送，引狼入室，嗰陣時成個天下都會大亂噶。咁何進又鬧呢個陳琳啦。嘿，政治呢家嘢，你識乜鬼啊？袁紹講得啱嘅，我就照袁紹個 idea 嚟做。哇！呢個曹操聽到真係拗晒頭，大佬殺10個人咗，你使乜出晒 email send 晒俾全世界，話要入京師殺呢10個人，有冇小題大做咗少少啊？結果就喺度唉聲嘆氣，都長嘆一聲啦。搞亂天下嗰個唔係十常侍，係你呢個死肥仔豬肉佬何進啊！真係無鬼聊啊！你真係。話說呢啲十常侍最中意用金銀珠寶去買通啲人嘅，
其實調翻轉都用到㗎。大家仲記得呢個董卓嘛？咁啊呢個肥仔董卓呢，開頭打黃巾賊嘅時候呢，未贏過噶，輸到直嘅。雖然係輸咗，但係完全冇俾呢個朝廷燉冬菇。何解啊？咪就係用十常侍嗰套啦。佢用金銀珠寶，佢自己儲埋一堆嘅金銀珠寶，就 send 啲錢去十常侍度，同佢打好嘅關係。結果我雖然打輸仗啫，但係我仲地位保得住，同仲升官發財添。問你死未？買通咗之後，十常侍就整咗個前將軍，又升咗侯俾佢，就負責喺呢個西涼嘅地方咧就駐紮。話說佢就收到何進嗰張假嘅聖旨，話邀請呢四方嘅英雄咧入嚟呢個京師度殺呢個十常侍，開心到不得了啦！你而家整張 invitation 俾我，攞正牌入嚟你屋企門口負責打劫喎。正好就實現佢無比嘅野心啦。結果佢有幾多人就立幾多人，結果就攞咗20萬兵，浩浩蕩蕩就向住呢個洛陽度進發啦。下個禮拜嘅朱古力三國唔單止係攻心計，簡直係宮廷大廝殺啊！仲有全《三國演義》最輝得嗰個呂布終於登場啦。下個禮拜見啦！